發唔發達真係睇佢點樣對個老婆嘅。好多人以為男人怕老婆先至會發達，但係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嗰種怕其實唔係恐懼嗰種怕，係尊重。佢識得尊重一個女人嘅價值。低層次嘅男人覺得老婆只係一個成本嚟啫嘛，所以同佢斤斤計較，結果呢，事業就走下坡。但係一個高層次嘅男人知道老婆係資產，佢會幫佢守住你睇唔到嘅盲點。你有冇發現好多成功嘅男人，無論係明星、做生意，甚至做大老闆，佢哋都做得好成功嘅。例如陳小春聽晒老婆話，佢都講嗰句說話：我怕老婆，所以先至發達。周潤發亦都係一個同感，佢聽晒佢老婆話嘅，所以佢越嚟越成功。霍啟剛咧亦都係嘅，娶咗霍晶晶之後，俾佢管晒頭家經濟，所以佢越做越好。何超君亦都係一樣，甚至何浩森都教佢，你要學識點樣去聽晒老婆話，你先會成功，先會發達嘅。所以佢哋全部都係有一個共通點，全部都好尊重老婆。其實就係對女性嘅尊重、愛同埋包容。因為一個男人如果有包容之心，佢會係好成功，唔係因為佢哋懦弱，佢係因為知道選錯女人，輸嘅唔止係感情，仲係成個人生嘅格局。所以真正會發達嘅男人唔係怕老婆，而係唔敢輕視個老婆。婚姻從來都唔係邊個管邊個嘅，係兩個人一齊做決定，有商有量嘅。所以你嫁嘅唔係一個男人，係一個會唔會拖低你嘅人生合作夥伴。你唔需要一個聽話嘅男人，你唔係需要一個巨嬰老公，你係需要一個識尊重你、識同你同行嘅男人。所以喺留言區打3個8，我會幫你睇清楚你老公究竟係資產定係風險。我係 Monica，記得點讚、收藏，再轉發俾你需要嘅朋友。下個視頻見。